嗱，今集咧呢條片咧就純吹水啦嚇，咁呃下 like 啊，下呢個 view time 咁樣嘅。咁近排我哋就睇到咧上網咧就有一個爭拗咧，就係呢個 Gundam 嘅譯名。咁應該引發嘅，如果我冇講錯咧，就係台灣嘅人咧就話咧呢個高達咧呢個即係高達呢兩個字咧就係支語。咁支語嘅意思咧，即係話係大陸嘅名詞。但係咧呢位哥哥咧第一件事搞錯咗啦。佢最早期嘅時候咧就叫敢達嘅，勇敢個敢啊，敢達。咁就係去到個位咧，就佢係 officially 咧就呢個Bandai 定係 Sunrise 啊，就將佢統一咗就做高達，就跟咗香港。咁佢哋即係我講真咧，就你話台灣有冇權走去定呢個譯名咧？咁每一個地方咧，佢有自己譯名咧，就唔奇嘅，因為每一個中文嘅讀法咧，咁每個地方嘅讀法都唔同啊嘛，係咪先？咁你中國咁大嘅地方都有唔同嘅口音啦，台灣咁細嘅地方都有唔同嘅口音，日本都有啦，關西口音、關東口音。廣東話廣州人講嘅廣東話詞彙有少少發音都同香港人唔同。咁你唔可以話我哋用翻我哋台灣用鋼彈你哋用高達就唔啱，或者係你係支語咁樣。咁我覺得係唔啱，即係呢樣嘢冇可能係咁樣講啊！即係仲要2026年啊，即係可能發生嘅25啦嚇。咁多年都仲喺度咁小學雞喺度拗呢嘢，做乜鬼啊？係咪？咁你講翻嗰個歷史不如咁講啊。咁本身咧 Gundam 咧就喺日本咧就係跨咗年嘅，就喺1979年播到去1980年初嘅。咁咧睇下先，係啦嗱。咁如果你抄下啲資料咧，上網抄下咧，香港咧我好記得係1980年。咁但係咧我睇下呢個 Google 揾下啲消息咧，就係9月7日1980年香港播嘅，一路播到去10月19號1980年。咁咧嗰陣時譯名咧就叫做太空戰士嘅。咁嗰陣時咧雖然細個我都覺得好不爽嘅，人哋個細字明明係寫住機動戰士 Gundam 咁樣，嗰時唔係好識日文啦即係起碼寫個機動戰士。咁點解叫太空戰士咧？咁我唔係好理呢樣嘢，因為香港咧以前咧對卡通咧，即係佢真係個卡通唔係個動畫，好唔認真。你睇下《風之谷》你就知道啦，即係搞到亂晒龍啊！《風之谷》妖獸都市哇！嗰啲個配音就算係嗰個咩超時空要塞嗰個劇場版嗰啲咧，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好掂啊！真係，即係唔係好認真啊！佢哋即係佢成日覺得咧啲係細路仔睇嘅嘢咧，就唔係好認真。同埋咧，香港咧即係 sorry，即係配音員咧。我諗近排好啲啦，早期嗰啲咧，佢哋成日用咧即係好似我講嘢咁樣咁，即係嚟拉時間即係個口型或者個讀音佢用嗰啲咁嘅嗰啲咁嘢嚟拉個時間嘅，即係好，即係對於我嚟講咧，即係得罪講句，我可能呢度俾人鬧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喺嗰個年代80年代嗰啲咁嘅動畫配音咧，即係嗰啲人咧，我覺得好唔專業咯，sorry 咯，係成日即係唔知用一啲好賴音咁嘅嘢咧嚟配翻口型同埋嗰個即係嗰個時間。咁咧嗱，我哋講翻啦，香港咧就係1980年9月7號就開始播。一路播到去10月啦中國從來都冇播過
呢個即係喺電視嗰度從來冇播過高達嘅電視版，即係0079。而台灣咧台灣嚟引發呢件事係台灣咧係去到成2000年咧先至喺 Animax 嘅 channel 嗰度咧叫正式播嘅。其實佢哋喺電視嗰度咧係應該冇播過，所以咧你話我哋高達呢個字咧唔啱，鋼彈先至係啱嘅咁你真係講唔通咯。即係高達呢兩個字嗱，我有 call and call 啊，高達呢兩個字，你要知道我喺1980年9月7號已經有高達呢兩個字。咁之後我唔知點樣傳，即係一路傳過去啦。但係即係實際上，即係佢哋睇錄影帶啊，或者係乜嘢咁樣睇咗翻嚟啊，有賣模型啊咁樣。咁佢哋之後就叫做鋼彈咁樣。因為佢哋台灣咧嗰個如果我冇記錯咧，嗰個年代咧台灣嘅漫畫啊嗰啲咁嘅嘢咧係即係老番漫畫啊，係蓬勃過香港好多嘅。我記得嗰陣時，即係嗱，例如話乜嘢嘢咧，孟波啊，城市獵人啊，其實咧孟波咧係喺台灣嗰啲老番城市獵人漫畫嗰度嚟先嘅。如果我冇講錯啊，因為我好記得嘅，香港係未有先嘅，佢個翻版咧係喺有得睇城市獵人咧喺台灣嘅翻版個書嗰度嚟嘅嚇。嗰陣時跟住後尾咧，到香港有呢樣嘢嘅時候咧，已經叫做孟波噶啦。即係牙語寮咧，係俾人叫一開始我哋喺香港接觸嘅時候咧，我就係睇台灣書嘅，最早期就叫孟波嘅。咁我睇咗第一集我覺得好睇喎，咁叫孟波，但係你唔好理，即係台灣書嗌嗰啲名好怪啊。總之就即係我哋喺香港人嚟講覺得好怪。咁因為都接觸到一啲日本嘅資訊啦，咁知道牙語寮咁樣，咁即係唔好理啦。咁因為其實即係因為一開始真係佢叫孟波，已經好慣咗咁叫。反而咧你高達嗰陣時都有台灣嘅資訊啦，都知道佢叫鋼彈。我覺得即係調翻轉，我哋覺得怪咯，叫咗咁多年高達，佢點咩鋼彈嘅咧咁樣？但係冇乜所謂啦，即係其實而家呢個世界你知道佢講乜啦，而且大陸嗰個感達都已經變咗做高達啦。咁如果以嗰個發音啦，國語發音嚟講，我覺得感達又唔錯得晒嘅，因為如果你睇嗰啲動畫咧，有陣時佢講Gundam咧係Gundam咁樣，咁好似好感個感字咁樣，即係我都覺得 OK 嘅。鋼彈都 OK 嘅，即係佢又除咗個音之外啦，咁佢鋼彈即係俾你個感覺啊，即係好 metal 啊，好戰爭 feel 啊，咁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但係即係最奇怪嘅咧，就反而係即係例如 New Gundam 咁樣，佢哋叫牛鋼啊嗰啲，哇大佬即係點樣啊？即係如果你係大陸嘅叫法叫牛高咁樣，我都仲 OK 個牛鋼咁啊！即係兩樣嘢夾埋，但係冇所謂啦。即係都慣咗。即係你知道佢做咩啦？即係例如話跟 Canon 啊，叫做鋼加龍啊。例如話近排 G-Quaxu 嘅 Light 跟 Canon 叫做輕鋼加龍咁樣咧，即係我都睇得明嘅，咁啊 OK 啦，冇所謂啦，即係都係咁啫嘛，即係但係即係攞嚟鬧就無謂咯。但係即係我可以話俾你知個歷史咧，就其實係香港無線就最早播嘅，咁啊最早咧就有個中文名俾Gundam就叫高達嘅。咁當然啦，佢裏邊嗰啲譯名咧，即係我都話啦，嗰個年代係唔係好認真噶嘛，所以咧有好多嘢我都好迷嘅，即係例如話大魔咁樣啦，跟住後尾咧講下咧，佢又冇解釋，可能即係冇解釋，突然間叫加大魔。咁我嗰陣時細個咧，我話好奇怪就係加大魔係咪大隻啲嘅？
但係睇個電視又唔似喎。上咗太空之後，佢叫加大魔，即係點樣嘅咧？Rick Dom 同埋 Dom， 佢係譯咗 Dom 一 Rick 親，一 Rick 親就加，即係點樣咧？加大喎，加大碼喎。咁所以嗰陣時我係好迷但不過有多即係我都覺得佢譯得細路仔幾容易記咯，例如強人啊、勇士啊、雄勇啊，一直都沿用到而家啦。咩魔蟹啊咁，因為其實係幾難發音，幾難讀嘅，即係魔蟹咩 set 菇咁樣嘅嘢，嗰啲咁嘅嘢，雙面蟹啊，嗰叫咩啊？仲有魔霸嗰啲，即係比較容易啲記咯。我都唔會反對嘅嗰啲，即係讀音比較難，同埋因為嗰啲字真係唔係一般英文人讀得出嚟嘅字嚟噶嘛，嗰啲都怪噶嘛。咁佢起一個即係比較地道嘅名，我都唔怪佢嘅，即係阿李亞寶啊，咁唔通阿姆羅你叫佢，即係你叫阿寶咁樣，阿姆羅叫阿姆洛咁樣。阿姆羅即係呢個台灣都係譯阿姆羅啦，即係香港譯阿寶啊咁啊，馬莎嗰個係最離譜啦，因為我唔知點解咧，佢係咪一早睇咗咧？因為知道因為阿 Sarah Mas 就叫馬西啊嘛，咁原來佢阿哥咁啊得一個字叫沙，咁阿沙咁佢阿哥阿馬西個阿哥。咁咪叫馬莎咯，係嘛？即係呢個咁啊，叫咗咁多年啦，係嘛？阿莎都叫咗咁多年啦，咁都OK 啦，你都係嘛？咁如果你要即係個台灣人要鬧嘅，點解唔叫夏亞即係沙雅咁啊？即係夏亞，你哋嗌做馬莎，咁佢都可以話你一輪嘅，係咪先？即係所以呢個攞嚟鬧啦，係嘛？即係譯音嘅嘢，因為真係。呢有時真係歷史嘅問題啦，即係主要我成日都講啊，就我最唔中意嘅咧就係以前嗰個世界，因為卡通咧就唔認真覺得細路仔嘢，就亂咁譯就得㗎啦，即係風之谷個真係離晒譜。我到而家咧，即係 sorry，我未試過睇過一個咧一個版本咧係認真嘅版本嘅風之谷咯。因為可以抄翻嚟睇嗰啲，即係我想睇翻個字幕版啊，即係睇翻原聲。但係我就從來都未睇過原聲嘅字幕版，即係佢講乜嘢嘢。好似漫畫睇過下，好似仲有個漫畫。但係咧，哇嗰個咁嘅動畫真係咧九唔搭八到爆咯！佢真係又唔知講啲乜咁樣，好黐線咯！即係亂咁寫過晒，我覺得係好對個原作好唔尊重咯。即係風之谷嗰個。一個即係咁好睇嘅卡通，你搞到佢鬼五馬六咧，真係好嬲咯！高達嗱，講翻高達啦，即係嗰啲可以譯名咧，好似係咪亂晒龍咁？我都唔記得咗啦。究竟阿布拉道咧，究竟幾時係叫做布拉道，定係一開始叫林有德，跟住後尾再重播叫布拉道咧？但係因為我記得好似喺香港睇嗰陣時，佢係叫做布拉道艦長嘅喎，即係呢個我都好迷啊！呢樣嘢叫做阿 Bright 布拉道，即係咯，我都覺得好迷啊呢樣嘢。咁但係亦即係咯，即係呢個時候仲喺度講譯音啊，是但啦，大家明咪得咯。佢講錦達我又知，鋼彈我又知，高達我又知。冇所謂啦，同埋你始終 Bandai 啊、Sunrise 嗰啲都將呢個香港同埋大陸區嘅Gundam叫做高達啦，咁啊台灣即係有得你叫做鋼彈啦，即係都叫做鋼彈 official name，咁啊有啲咩好嘈啊？係咪先？即係咁你係讀 Gundam咯，寫 Gundam咯，即係中文譯名，是但啦，你知咪算咯，係嘛？都係冇乜嘢好拗噶啦。好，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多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多謝大家。